個屏幕突然暫停咗嘅。依家你玩個刺殺國王 Number Two， 即係呢個刺殺國王嘅呢個第二關啊。咁呢個遊戲咧，佢咧就好似變咗一個迷動嗰啲動畫版咁啊。都係一樣殺國王。OK，嚟啦，你冇噶啦，拜拜。掰唔到。我覺得原版比較好啲，知唔知啊？OK，佢眨咗眼咧，就代表轉頭。OK， 而家咧佢要 KO 噶啦。OK，3、2、1，拜拜。OK，you get out。我而家當國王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呢個彈吉他定係咩啊？佢殺我係嘛？攞個吉他殺人，坐監啦！今次咧嗰個守衛咧，呢個鹹濕佬，我絕對咧係唔會俾鹹濕佬掂嘅。OK， 呢個人我都唔俾你掂。今次個守衛咧大咗好多喎，真係，仲抱住佢喎。係咯，你頭先冇死救啊？冇死救係嘛？我讓你死多一次，冇死救，拜拜啦，坐監啦你。啊，拜拜，好多骷髏骨頭喺度。呢個做咩啊？呢個有請我飲酒係嘛？飲杯酒 ，OK， 真係啊！呢個請我飲茶，點解佢？你唔好講嘢啊！我真係唔習慣喎。你講嘢係，你講 hi， 尊敬的國王。唔好講嘢得唔得？我受唔到啊！又講嘢，真，拜拜。你講嘢你都係要冇啦，知唔知啊？又鹹濕佬，我唔想俾鹹濕佬掂啊！拜拜，我唔想俾你掂。鹹濕佬係絕對唔可以碰，好核突。我不會掂的 ，OK？ 你頭先冇死救係嘛？拜拜。喂，你拋起來嗰時，你個杯拋起來，你唔會跌爛嗰個杯嘅咩？啊？想問？哎呀，你都冇死救係嘛？你去死啦！3、2、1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咧都好似冇乜人啦。而家都，呢個做咩啊？呢個好似好人嚟㗎，天主教嗰啲人。佢叫我望上天主做咩啊？唔知做咩，我叫我望上天主。喂，鹹濕佬又嚟啦！呢個男娘係嘛？好似係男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就俾佢哋砸死一次啦。拜拜。點解冇俾砸死嗰個音效嘅？我可能仲加會幫佢配一個嘅，可能真係。唉，你都要 KO 啦，知唔知？well， 我都知道 well 啦。佢聞個鼻哥咧，佢就會。唔係喎，
唔係點解佢要紋咁多次鼻哥嘅？咁我點？又紋啦！你話佢唔係喎，大佬佢紋咁多次唔得喎咁。我等佢下一次紋先。唔係，喂大佬，我明明撳咗，我明明停止咗撳嘅喎，冇可能喎。叫你鼻塞係嘛？叫你鼻塞啊！嗱，我叫呢個鹹濕佬點一次啦，為咗個佢都冇點過。喂喂，都傻㗎嘛？都有病啊 ！Game over， 我都唔想 game over 㗎啦。我點搞知佢錫人咧？又真係好奇怪嘅真係。係咯，我點知佢錫人？誒，唔好意思喎。有病啊！頭先嗰個人，精神病院出嚟嘅頭先嗰個。我下次唔俾佢掂啦，走啦佢。我唔知我今次可唔可以成為國王，大家祝我好運。哎呀，呢啲黐線嘅，拜拜，拜拜。你頭先當咗國王啦，唔好意思。你唔講耶嘅今次，講耶得唔得？OK， 拜拜。你翻轉嗰個嘢嘅嗰個，我捉到佢要殺我嗰時咧，佢又翻轉一下，個杯唔會掂咩？我俾呢個人當國王啦，睇下會點啦。OK， 拜拜。OK， 睇嚟佢當國王咧，有啲。個樣咧有啲似嗰個蝦仔，佢唔做動作㗎，咁我點？佢隨時 KO 我㗎，唔係喎，唔做動作唔玩得㗎喎，我哋等佢下一次咧。轉過嚟嘅時候呢，我先殺咗佢先。我唔殺你係咪唔轉㗎？想問。咁奇怪嘅？傻人係咪呢個？喂，大佬佢冇做動作喎。好啦，佢呢個上面嗰血條咧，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啦，一半噶啦 ，OK， 暫停。到一半嘅時候咧 ，KO， 我解決你啦，唔俾你做啦，知唔知啊？我亦都唔想俾你做呢個人做啊，知唔知啊？咁魔法師咧，佢會將我變成咩啊？一隻青蛙，有咩好笑啫？你話係咪？有人傻啊！大個魔法，以為自己好靚仔嘅咩？咁呢，我唔知呢，可唔可以當國王？應該有可以當國王呢個結局，應該係。當國王應該，我諗應該好簡單啦嘛，應該簡單。OK， 希望唔好眨眼，你眨眼，
我想問下呢個主角，你直接敲佢咪得咯？你直接敲佢係唔得㗎，偏要你嗰個手到最後咧，你先要殺佢，你話係咪傻？反正都係遊戲，我唔理啦。今次咧，我要呢個主角咧活到最後，即係主角，即係我影片嘅主角，呢個蘑菇頭嘅呢個。OK，呢個傻佬，拜拜。傻佬 ，OK，佢傻佬嚟。魔法師我哋都掂過啦，拜拜，你可以走啦。唔好意思，我想當國王，知唔知啊 ？I am king。King 係咪國王？係國王應該。King，拜拜。Do you wanna pay me the way？喎，係咪要錫人㗎？我唔管啦，反正錫啦。我明啦。可能仲有一個天主教嘅人咧過嚟㗎嘛？天主教加上呢個咩啊？加上嗰個女主角錫我咧，我應該就可以當國王，應該係咁。兩成祝福語，咁我可能就會當國王，應該係咁。我睇下我個推測有冇錯誤先。呢個傻㗎啦！我想問咧，點解呢個女咧佢會有鬍鬚嘅？又嚟一個彈。佢手上係咪攞個彈弓嚟啊？其實彈弓打到人嘅頭都係只會覺得痛，冇必要咧，可能會有啲痛過。我唔畀你啦。你個眼睛盲咗好似，佢個眼睛瞪住我啊，知唔知啊？我覺得咧，我望咗佢先，佢都係瞪住我，可能係嗰個毒藥嚟嘅。我想活到最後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唔使當國王，國王咧應該要有守衛喺佢隔離。嗱，又嚟啦！呢個係傻佬。我都唔多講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唔想同佢多講咩。OK， 唔想同佢多講咩。OK， 你拜拜啦，可以。OK， 你都可以拜拜啦。Next go 啦，跟住樣個崩。嗱，又嚟呢招啦。嗱，你可唔可以嚟過嗰個天主教嗰個人啊？嚟啦！天主教呢個人同我祝福嘢啦，祝福 OK。你唔講，我以為佢叫我望天主。冇人捉我啦，我腳步行快咗啦，我成為國王啦，嗱，準備成為國王噶啦。OK， 成為國王啦。OK， 我到門啦。OK， 你叫我當國王。OK，It's OK。入去啦。大佬你唔入去，等陣先。大佬你入去先啦。你唔入去，你唔喂你我點啊？我想成為國王啊！我拍唔到片啊而家。哇！喂，你畀我入去啦，大佬我真係唔係講笑，呢個遊戲佢真係，入癲啊！我要，
好啦，今次就拜拜啦。